我咧就知道你得到好多前輩嘅真傳嘅，咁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到底得到邊一位前輩嘅真傳咧？其實對我亦都嚴格要求好高嘅。劉想老師。咁啊，亦都好開心啦！曾經有機會跟過阿球姐啦、普哥啦，一班嘅好出名嘅老前輩演出，亦都好開心啦。各位朋友，歡迎大家收睇《星動梨園》。今次我要訪問嘅嘉賓呢，係一對梨園嘅夫婦。佢哋從來都未喺一個公開嘅平台上邊接受過訪問，今次係第一次。一位係炙手可熱嘅文武生，另一半呢係知名嘅粵劇導師宋洪波哥。黃慧玲姐，你好。Hello， 姐姐你好。多謝晒，多謝晒。你兩位真係好俾面，第一次公開接受訪問。千祈唔好咁講。多謝，係我哋環星嘅面子夠大。多謝。好啦，嗱，要問一問波哥先。係。嚟咗香港幾多年啊？22年。22年。咁啊，初嚟香港嘅時候，冇人識你。乜都冇，係啊，乜都冇㗎，乜都冇，白冇。係冇錯。點捱過呢段時間咧？哇！呢咁樣要講晒咧，有好長時間講。講少少。講少少。首先講讀書先啦，讀咗書4年都畢業，初踏出外邊即係劇團啦，咁啊做嘢啦，咁做。又下欄啦，又做到大拉扯啦，咁啊又做小生啦、六柱啦，做到今日要做文武生啦，都每一步咧都有好多時間即係嗰個過程嘅。經過好多辛酸，係啦，冇錯，好多艱難。又點樣去每一步做，又要置衫啊，又點去應付工作啊？都好多嘢嘅。咁好彩都仲有我太太喺後邊支持住，有好多嘢咧就兩個一齊合力去做咗嘅咁啦。咁你喺國內已經學咗好多功夫㗎啦，已經一身都冇藝㗎啦。咁啊嚟到香港有冇覺得哇突然間？有冇覺得懷才不遇嘅感覺咧？當然唔會啦，因為我哋喺國內嗰陣時學咧，只不過係好基本嘅功夫，即係譬如話有啲把子啊、身段啊，都係好基本嘅。但係實質用喺舞台上嘅實踐功夫咧，都遠遠未夠嘅。所以咧就係嚟香港就係抱住嚟學嘢嘅心態。其實學乜嘢咧？因為我初時一開始學習粵劇嗰陣時咧，就係多數都係北派多噶嘛。咁而家現時喺國內咧，就北派就比較成全啲嘅。咁個古老嘅嘢咧，同埋咧就比較學得少啲。咁我知道香港對於古老嘢啊、排場啊各方面咧就好，即係都好成全嘅，好盛行嘅。所以咧我就想喺嗰方面咧多啲學下。當其時真係咁諗嘅。咁嚟學下香港啲古老嘢、古老排場係啦。所以就諗住學多啲，會返國內又可以多啲嘢運用啊嘛。所以就係咁嘅心態。嚟咗香港之後就唔走啦，咁都係個偶然嘅機會係啦。咁當其時都我嘅老師啦，我嘅恩師啦，劉筍啦，劉筍老師啦，咁就當其時就話我畢咗業啦，咁如果有機會嘅咁留喺度發展啦，咁樣就介紹咗阿杜太啦、龍哥啦，咁好開心啦。咁阿龍哥就好俾面。就話你翻嚟我哋劇團跟住我哋一齊咯，所以當其時畢業之後就跟住阿龍哥一邊學嘢一邊做嘢啦咁樣。龍哥係我師兄啊，係咩？同門師兄啊。係。好啦，咁慧玲姐，當年波哥落嚟香港嘅時候，你有咩想法咧？你未嚟啊嗰陣時？未。咁你有咩想法咧？
又好似冇乜想法。咁卒之你都嚟咗香港嘅後期，係因為嗰陣時候我哋喺劇團即係返工放工咁樣嘅生活，咁變咗咧有個機會可以出嚟見下世面，又可以即係我哋嘅眼光可以開闊啲，咁佢有咁好機會就出嚟咯。係啦。咁當時你哋係結咗婚未啊？未結婚，未結婚，咁就喺嚟咗香港。波哥嚟咗香港幾多年你先嚟啊？4年你先嚟，4年，佢第5年嚟。係。咁就喺香港結婚。我第5年佢嚟。喺香港結婚。喺國內結婚，我仔出世，咁我先至辭工。係啦，過咗嚟。咁有幾多個細佬哥？目前2個細佬。2個細佬哥，幾大個？我仔16歲，個女就8歲。仔16歲、8歲。咁對於佢哋喺香港讀書啊嗰樣嘢，有冇困難咧？你哋覺得？其實係有困難嘅。有困難。係啊，香港讀書啲小朋友其實都好辛苦嘅。咁始終我哋接觸香港嘅唔多，同埋尤其是小朋友返學，一路我哋初次接觸，咁變咗我哋覺得好壓力。係啦，所以就我女就冇咁大壓力啦，因為哥哥行過，有咗經驗啊。係啦，有少少經驗，因為揾學校啊，咁各方面都即係無從入手啊。嗰陣時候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啊，波哥，我想知道，係你喺國內嘅時候，有邊位師姐或者師妹啊，都係嚟咗香港嘅咧？我哋有個師兄啦，就比較出名嘅黃偉坤啦，就係我師兄嚟嘅，都係我哋大家都係同一間藝術學校畢業嘅。咁仲有一個師姐就係阿兆明哥哥嘅太太啦，文傑姐啦，係啊，佢都係我師姐嚟嘅。咁阿慧玲姐咧？我大家同學就有兆明哥啦、阿秋元哥啦、阿小鳳姐啦，同埋阿樹王哥哥。咁我哋就係同一班小朋友同食同住同練功一齊長大嘅。即係喺湛江。係啦。嚟香港。咁師弟師妹仲師弟都好多，咁就華敏啦、阿燕飛啦、人啦，仲有好多好多。阿詹浩峰。全部都嚟晒香港啦，係嘛？有啲喺國內，有啲喺香港。係啦。咁你哋覺得嚟咗香港之後發展嘅機會係咪真係好大啦？波哥，你嘅發展機會係咪真係好大咧？我覺得作為一個粵劇嘅演員咧，即係香港嘅舞台咧，其實無論係機會啦，同埋嗰個等自己嘅發展空間啦，都係比較大啲嘅。咁國內你知道啦，即係每一個人一個團體入邊職位同埋行當各方面都有限噶嘛。咁香港嘅個舞台咧就自由度比較大啲嘅，咁即係演出機會又比較多啲嘅，即係等你有機會去點啊，去展現自己嘅機會又比較多啲嘅。我第一次2015年翻出嚟睇第一個大戲，就係波哥你同阿梅姐呢兩位，我就覺得哇，宋洪波個樣個扮相好靚啊，裝個身。太太有冇功勞？咁當然呢樣嘢嗱，2015咧，我女未出世，咁咧當其時所有後台所有嘅工作都係我太太處理嘅，因為你知道我哋初出嚟打拼咧，都係因為兩公婆就揾一份錢㗎嘛，咁好多嘢慳得就慳，就要即係好多嘢又要置衫啊，所以咧我哋兩個當其時咧就係做一齊做，每個角色都係佢背後係幫我嘅，頭盔啦、著衫啦、燙衫啦，所有嘢咧都係佢幫。講出到台，每一樣嘢都係佢幫我細心去處理。真係呢個賢內助係你幕後嘅女性，你今日有咁成功，真係多謝阿慧玲姐。即係呢個係好緊要㗎。呢個感恩。係因為佢一行出嚟個台口咧，你真係由頭到腳都咁靚啊！呢個因為佢係比較講究啲嘅，好企理啊！真係好緊要啊呢樣嘢。咁即係當年咧，阿慧玲姐係你嘅私人嘅衣裳啦。
係嘛？係啊，冇錯。咁啊，慧玲姐咧有一樣嘢非常獨特，都唔係個個有嘅，呢個色魔你叫做顏色嗰個魔力真係犀利。因為點解咧？波哥喺台上面嘅戲服咧，哇！真係呢隻手指公就唔得啊，再加多隻，真係好嘢好嘢好嘢！你有咩特別嘅感覺咧對戲服？其實我對顏色冇研究嘅，純粹我係比較了解佢，我知道佢着啲咩顏色會好睇。所以咧尤其是因為喺香港做衫，全部都係自己做，自己出錢啦。咁變咗設計方面咧，就算做衰咗，我哋自己受。咁啊變咗咧，我就大膽地幫佢哋去撞色咯，幫佢。撞得好靚喎！係啊，嗱喺台下咧，呢啲色就真係唔得噶啦。但喺台上咧，哇真係冇得頂。我好記得有一出叫做《穆桂英大破紅洲》，係啦。有一場點將，你咪着件大扣嘅，粉紅啊又唔知咩落，哇亂咩要乜色有乜色，但係真係個效果冇得頂，真係好靚好靚出嚟，係好搶眼。咁其實咧戲服方面咧，佢都交唔少學費㗎啦，即係有啲咧就真係佢好大膽去嘗試，咁啊佢對顏色咧就嗰個，因為佢比較細心，佢會睇每個演員有啲咩顏色，甚至咧一個電視劇入邊一個演員着嘅顏色，呢個顏色撞得幾好喎，可以擺上舞台喎，佢有呢一種心思去研究呢樣嘢。咁你呢個福氣喺邊度嚟咧？我真係想知道。又或者係佢自己即係可以話係職業病，或者係嗰啲佢因為佢一開始佢係做按摩校，即係好多嘢都係佢設計啊嘛，包括啲戲服啊都係佢去大膽去設計嘅，即係啲咩顏色撞咩顏色。我有啲我都好反對，我話唔得㗎喎，好難睇，好核突㗎喎。佢話唔怕，你試下你咁啊。有時撞出嚟同埋上到舞台，燈光加埋嗰啲嘢打出嚟啊，咁又幾好睇喎！真係好靚，好靚，即係好多套戲服咧，我都覺得阿波哥個衫係好靚，好特別啊！即係有啲唔敢嘗試噶嘛，但係你去敢去嘗試，咁呢樣嘢真係你嘅叻處嚟嘅。慧玲姐，嗱你喺國內已經有咁多受訓、咁多訓練啦，一身嘅武功、一身嘅本事。點解你唔做戲呢？係好現實，因為我哋過咗嚟香港，好多嘢就唔似我哋喺國內服裝乜嘢團入邊都有。咁咧喺香港做戲咧，演出嘅服裝所有全部都係我哋自己私夥嘅，所以變咗如果自兩擔雙，我哋實在係太困難啦，所以就不如自一擔雙就容易好多，就唔使分散投資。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學咗咁多功夫嚇，咁好嘅心得，你有冇覺得自己哇？如果我唔做，好似好可惜喎嚇！唔好諗啖相傳嚇。譬如咁，你覺得譬如唔做係咪覺得好可惜咧？因為觀眾睇唔到你嘅叻處嘛。咁又唔會可惜。我雖然唔喺台前演出，但係我依家有教人，所以咧我都用得上我自己學到嘅。係，我都知道好多閨秀或者係職業嘅演員咧，都係慧玲姐你嘅學生，呢個係不能否認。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你學到咁多嘢咧，即係如果唔做咧，有冇諗過有一日嗱？而家波哥已經係正印文武生啦，咁你有冇諗過？我翻出嚟做下，將我嘅本事俾人睇下，有冇咁諗？佢應該就做職業就冇乜咩。係啦，剎那間咧有諗過嘅，即係喺外邊睇演出。哎呀，呢個舞台我曾經都喺個舞台做，咁啊都好嚮往喎。但係翻到屋企就冇咗呢個諗法啦。點解咧？因為見到啲細佬哥係啊，冇錯，見到小朋友呢度又叫，因為喺台上演出你要好專注，所以咧唔可以一心二用。唯有因為屋企兩個小朋友犧牲自己嘅藝術嚟支持我。又唔係犧牲嘅。咁呢個太太真係好難揾喎嚇。咁好啦，咁你而家全心喺屋企，但係波哥演出你有冇去睇佢做㗎？有冇去後台㗎？
間唔中有去嘅，間唔中有去。嗱，我講咧，因為咧佢而家咧即係好多時咧都除咗教人啦，都以家庭為主去睇住小朋友。始終有一個大人喺屋企咧，咁小朋友就會比較聽乖啲嘅。咁好除咗我做即係化妝演出。即係着戲服嗰啲咧，佢就唔會出嚟。咁我如果演唱會咧，即係西裝啊，咁咧佢就會出嚟幫我即係燙下西裝啊，即係整理下，即係咁樣咯。即係都係以家庭為重。係啦。咁啊，有兩個細佬哥，點樣去分配你哋嘅時間啊？波哥啊做戲啦，咁啊成日都又要排戲又要剩啦，咁你又要教學生啦，咁你點樣去分配教細佬哥嗰個時間咧？我就好似返工咁樣，小朋友返學我就出嚟教，咁咧夜晚小朋友放學啦，我就返屋企，夜晚喺屋企，同埋小朋友放假時間，譬如話紅日啊，佢哋唔使返學，咁我就一齊放假，同啲小朋友一齊。即係呢個係以家庭為重，都係好正常嘅，我覺得。嗱，各位朋友，咁啊下一節返嚟咧，我哋就聽一聽阿慧玲姐同阿波哥。點樣去分享佢哋嘅家庭生活，去照顧佢哋啲細路哥，好嘛？等一陣見。橫禍自天，來日無端兒，追究難歸到卑微，莫與權奸鬥苦打成招，做街囚妻房餞別。悲分手，正不知離愁別恨，何日才能有？怕聽陽關心龍言，更怕飲臨期一杯酒好啦，各位朋友，翻嚟咧就聽一聽波哥同阿慧玲姐點樣講細佬哥嘅嘢。好，慧玲姐，16歲嘅男仔，有冇反叛期咧？我托賴，我又冇感覺到我仔有特別反叛期呢個階段。係啦，因為細細個咁我哋都同佢玩啊，因為我哋即係唔會話我係媽咪，
你係阿仔，咁就分得好清楚。我哋平時玩得好癲嘅，即係而家咧係根本對細佬哥就係好似當朋友咁，係啦就唔可以蹲起個媽咪款啊！我媽咪我話係啊，我話唔係就唔係唔得嗰種咁樣㗎啦。啊咁，但係佢哋好似8歲嘅女咧，咁啊點啊？8歲個女咧，佢都係一樣可能佢見到細細個咁樣同哥哥咁樣啊，我媽咪同哥哥咁樣，爹哋同哥哥咁樣，咁啊佢都係啦，冇話特別話又好反叛啊，好難教啊，咁啊到現在托賴還好。咁16歲嘅細佬哥嗱，因為你哋成日都即係幫哥去做戲啦，咁佢有冇話爸爸媽媽我都想做戲喎？有冇咁樣嘅諗法咧？咁啊，其實阿仔咧自細佢對粵劇咧嘅興趣係比較濃厚啲嘅。哦，係啊，係啊，即係佢細個嗰陣時咧，因為冇辦法，因為細個嗰陣時我哋兩夫婦咧都一齊出去做嘢，有好多時間中咧，因為冇辦法咧，就佢星期六日啊，咁佢因為太耐冇得見我兩個啊，帶埋佢去戲院。係啦，因為咧好多時，因為你知道咧工作比較咩事，我哋做嘢佢瞓覺，咁我哋翻嚟休息嘅時候佢要翻學，所以咧見面嘅時間比較少，所以咧到星期六日咧，我哋又唔係太忍心，有時候我哋要做嘢咁啊，爹哋我可唔可以跟你出去睇下咁啊？就好啦，因為都成個禮拜有5、6日都冇得見你嘅啦，咁見一見啦，咁啊帶咗佢出嚟，咁啊佢睇可能久而久之咧，就對粵劇咧就又唔知係胎教啊就點啦，睇得多定點，就對粵劇咧就比較濃厚啲嘅。咁但係佢嘅音準啊、唱啊都唔錯噶喎。但係咧無奈咧嘅我即係個條件有限啦，佢而家比較特別比較高啲，我覺得個發展前途咧就唔係咁好，我就鼓勵佢去，希望佢讀好啲書先啦。但係佢自己對外邊其他嘢咧都好好噶喎。我話你其他興趣咧，你盡量向外邊發展先。但係至於你以後真係都好中意呢個啦，等你嘅學業有成，你要做咪做咯。咁我都冇辦法，我冇辦法，真係要阻止你，即係我亦都唔能夠話我自己係對嘅，即係我唔可以抹殺咗你每一個機會噶嘛。但係你真係中意啦，等你學業有成，你再投身都未遲。我話你讀書係最緊要，我覺得，即係你讀咗書之後咧，你中意嘅再講。係啦，如果你唔讀書嘅話咧，將來做唔成戲嗰時點算啊？係啦，咁個女咧，個女中唔中意啊？反而個女咧就唔係話太中意我哋呢一行粵曲，但係咧佢都好嚮往舞台嘅表演。佢其實都好中意表演嘅，佢中意跳舞咯。我即係一個細胞，父母嘅細胞遺傳咗俾佢嚇。咁佢中意跳咩舞咧？譬如唱歌咁，佢中唔中意咧？唱歌佢都中意嘅，有唱歌啦，佢有跳拉丁舞啦，有芭蕾舞啦，係啦 K-pop 啊，依家所有即係基本上係舞蹈佢都中意嘅，係啦。其實咧，我覺得做父母咧，即係我自己係媽咪啦嚇，我覺得咧唔係話要細佬哥去點樣融入我哋嗰度。其實我哋要融入佢嘅世界，你先知道佢發生咩事。如果你成日叫佢跟住你嘅話，你根本就冇可能嘅。你要知道佢而家興啲咩歌，你要投入佢嗰度，咁你先知佢個內心世界係乜嘢。冇錯。咁啊咁大個仔，嗰個女8歲，兩個人有冇叫即係嗌下交啊，或者諸如此類咁樣啊？因為佢哋兩個年紀差別得比較大，咁變咗咧就唔會一齊爭玩具玩。咁哥哥咧大個仔啲啦，咁佢好錫阿妹，咁阿妹咧佢又好崇拜哥哥嘅喎。係啊，係啊，好聽哥哥話，好聽哥哥話嘅，即係哥哥保護佢。係啦，哥哥有時佢做得唔啱咧，可能你喺屋企啊，嫲嫲咧未必你知道嫲嫲都會錫㗎嘛。嫲嫲邊講到咧，哥哥就話喂唔得㗎喎，咁啊佢要聽哥哥講。即係個嫲嫲縱個女。哥哥就企出嚟做仗義唔得咁樣，係啦，學我哋嘅身份，係啦，即係你哋唔喺屋企啊嘛，係啦，冇錯。好啦，嗱，慧玲姐，你教細佬哥啊，真係好有方法啦。咁如果係教學生，你係用啲咩方法去教學生咧？教學生咁咧，因為我喺團嘅時候咧，都係一個演員。咁咧，我嚟香港教學生，我都係第一次，我都係第一次做老師。雖然喺團嘅時候都有試過教過，但係就唔係話
成套戲或者係一個模式咁樣去教，你呢度咧就真係要好有模式。咁我就會回憶返，我細細個嗰個時候老師點樣教我，咁我就將呢啲教返學生。同埋咧，因為始終有唔同嘅就係，譬如話業餘學生佢哋咧好多時候係用模仿嘅模式去多，咁變咗我好多嘢我就要動起來。我一邊做，即係等佢有個模仿嘅框架咁樣咯。咁教專業嘅又唔同，專業雖然佢哋都要模仿，要話俾佢聽，要示範俾佢哋睇，但係咧佢哋因為有底子，所以佢哋學嘅嘢可以深啲。係啦，因人而異咯。但係其實教學生同做又係兩種嘢嚟嘅。你會唔會覺得教學生好辛苦咧？咁樣，即係因為點解咧？佢咁大個啊嘛，你又唔可以話佢嘅喎，即係唔可以話佢要尊重佢，又唔可以話得太過濃喎。咁你要用啲咩方式去同學生溝通咧？咁其實教學生我都樂在其中嘅。其實佢哋，你咪話其實業餘個學生其實佢哋係好勤力嘅，係啦，因為呢個係佢興趣，所以變咗咧又冇話需要點樣去話佢，只要咧其實佢哋係好肯跟住我點樣去做，係啦，所以變咗咧我又冇煩惱話我點樣去考慮死啦啲學生會唔會唔聽我講啊？咁我又冇呢樣煩惱，咁變咗咧就係每一次上堂啊或者係開戲啊咁樣我都係示範為主。係啦，即係有啲業餘嗰啲，佢係想做一套戲，然之後話俾你聽，阿慧玲，即係我想做呢套戲，你係教我做呢套戲啦，係咪咁樣樣嘅形式？有戲啦，成套戲咁樣學啦，亦都有啲譬如話我想打好個底喎，我想學基本功、基礎打戲，有啲我又想學把子喎，咁就睇佢哋咩需求，係啦，因為唔同嘅學生佢哋想要嘅嘢唔同。咁如果你咁講法，你喺國內其實係學嘅係咪刀馬旦啊，定係乜嘢？係可以咁講，即係你係學刀馬旦，係啦，所以你所有嘅打嘅嘢都識咁教佢哋。係啦，武場多啲咯，因為喺國內其實大家學嘅都係一樣嘅，大家學嘅係基本嘢，全部都要學識晒。咁你學咗其他啲嘢。至於你係到最後發展就係刀馬旦定係青衣定係乜嘢咧，就因你自己嘅條件去分嘅啫。但係學係啦，基本嘢大家都要學嘅，乜都要學。咁波哥有冇教？有冇順便教埋一份？我而家我暫時嚟講咧，我就係還是 enjoy 喺舞台上，所以咧我嘅專注力咧都暫時咧都仲係希望喺表現喺舞台上先。即係至於教唔教咧，之後再算咧。波哥係嗱，做粵劇咧就其實真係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咁記曲方面嗱，因為點解咧？香港有時做粵劇，你一日做一套戲噶嘛，你點樣去記曲咧？記曲如果係長劇嚟講咧，咁啊首先係了解咗嗰個故事先啦。每一場要分每一場講啲乜嘢，每一場一場歌。咁啊！我記得我初翻嚟，初即係踏出即係出嚟做嗰陣時咧，就好多時咧就記曲就比較困難。點解嗰啲前輩記得咁好咧？所以咧有啲其實咧都要有方法嘅，真係要分場嘅。咁你用咩方法去記？就好似跟佢哋咁要分場咯，分場次。呢成套戲講啲乜嘢？第一場講乜嘢？第二場咪第一場去或者係第一場分別，第二場去打咩？第三場咩？要分開嗰個故事，知道個故事，跟住咧就知道呢一場係咩韻腳，咁就會大致上咧咁樣咧就容易記咗好多啦。係啦，每一場嘅台詞即係韻腳唔一樣噶嘛。係啦，所以一定要分開，咁樣就會清晰啲嘅。咁譬如好似你國內演出咧，就係排好耐嘅，有時成個月咁即係幾個月先出嚟做嘅，咁嗰個效果又唔同啦。但係問題香港有時我都冇乜排戲噶嘛。其實兩種方式係唔同嘅，因為咧國內就好多嘢都係固定嘅，包括音樂啦、場地啦，即係排戲嘅時間咧都比較穩定啲嘅。咁隨傳隨到嘅，咁佢哋而且咧佢哋排戲嗰陣時都排得比較細嘅喎，佢每一場都排到好熟練㗎啦，先至
起碼有初排啦、響排啦，又串排啦，跟住先至再出去做嘅。咁香港就呢方面咧就當然唔允許啦，好多時召集人嚟排戲都你想齊人都比較艱難嘅，所以咧喺呢方面咧唯有係私底下大家係互約咯，即係譬如話我同你做對手戲嘅，咁啊大家我同你約住，幾時啊排咗啦，跟住咧可能今日佢唔得閒，我下次再約埋佢，又同佢行，即係咁樣去編排。我哋排戲咧就係要私下去排，但係喺度響排咧就大家夾啊，響排一次啫嘛，就係咁啦。有時咧，我見到而家咧好興就係咩咧？譬如做3日咁先算啦，係第一日佢做，第二日係佢做，第3日係佢做，咁你可能你對3個人都唔同嘅喎，咁你點樣去應付呢樣嘢？其實我哋做戲唔係睇嗰個人㗎，呢個對手係邊個，我哋冇問題。我哋係我哋真係要做呢一個角色，我係當翻你呢個，我就係一樣係去咁樣去演繹嘅啫。我唔係話今日係你，我就會另外做方。今日聽日佢我唔會嘅，即係只不過劇本個需要點做我就係點樣做。但係個反應唔同㗎嘛，你個花旦嘅反應都唔同㗎嘛，咁你去點樣適應呢樣嘢咧？其實咧。反應或你話點個反應唔同咧，就其實係你睇你自己點樣去編排咯。有啲人咧，譬如話可能喺某程度上可能把子啊咁打嘢啊，咁佢可能身手功夫好啲嘅，咁啊盡量去編排打多啲。如果係佢比較又冇咁熟練嘅，咁又應付到嘅，又打少啲，但係又可以應付到喎。咁啊睇下點樣編排咯。嗱，我咧就知道你得到好多前輩嘅真傳嘅，咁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到底得到邊一位前輩嘅真傳咧？得到真傳咧，我就唔敢講啦。即係咧，我好開心啦，可以即係曾經得到好多前輩嘅愛錫，親手把手教我啦。首先我好開心好感恩嘅咧，就係講下我老師先啦，劉筍老師。劉筍老師咧就由我嚟香港嘅一路帶到我到而家今時今日，係啦。即係咧，佢同我排咗唔少嘅戲，一定係手把手教啦。即係好多戲都係劉老師，即係無論係身段情色，樣嘢佢都係手把手教我嘅。甚至佢示範好多嘢都做到好教得我好好嘅。其實對我亦都嚴格要求好高嘅。劉筍老師，咁亦都好開心啦！曾經有機會跟過阿球姐啦、普哥啦，一班嘅好出名嘅老前輩演出，亦都好開心啦！得到阿球姐有時咧都會親身指點啦。我好開心，曾經2018年咧有同阿球姐合作過一個戲嘅，就係嗰個陰陽判嘅。咁當其時排呢個戲咧，都係阿劉筍老師排嘅。咁阿球姐咧，同佢排戲嘅過程中咧，佢都教到好多嘢嘅。淨係一個尾場嗰段唱詞嘅感情啦，點樣行啦，球姐都講得好，即係好細緻同埋好到位嘅。同埋咧，即係平時同佢排戲啊，即係講咗好多應該做戲上應該點樣去表演，點樣去做咧，佢都教咗我唔少嘅。係啦，仲有咧，阿普哥啦，普哥好開心嗰陣時係2020年嘅，咁就本身日興劇團咧就喺文化中心咧有一個5日6場嘅演出嘅，咁普哥就擔任指導咁樣啦，就本來就係做一個斬二黃嘅，咁當其時有我啦、秋元哥啦、阿梅姐啦、謝美梅啦，咁同阿普哥就手把手教晒我哋每一場，由官話點樣發音，點樣去做咩排場，全部教晒我哋。但係點知道臨演出前1個禮拜，又係疫情冇辦法，封館閉館，
冇得演出，可惜就係因為嗰次做唔到之後咧，咁就到而家就真係冇機會再同寶哥一齊合作啦。係咁啊，所以有少少嘅遺憾。咁你都好好喎，有咁多位老前輩能夠手把手咁話俾你聽。係啊，除咗嗰個斬兒王之外咧，寶哥又教過我又指點過我嘅白兔會啦，碧血啦，佢都有教過我好多嘅。我2018年嗰陣時又係喺葵青有機會同燕姐同阿燕姐合作啦，就做咗3套戲嘅。咁當其時寶哥都真係教咗我好多嘢。最後我哋個前輩啦，阿輝哥都教咗我好多嘢喎。當其時喺嗰個油麻地嗰個叫做咩啊？粵劇新秀嗰陣時咧，阿輝哥係藝術指導嘅，咁都教咗我好多嘢嘅。咁你都得到好多老前輩兼夾名師嘅指導喎，所以你今日做得咁好咯。好開心啊，好感恩嘅。係啊，我粵劇喺新秀嗰陣時做，即係初時啱啱出嚟時，阿旭哥啊、龍哥啊、輝哥啊，個前輩對我都好好嘅。咁你真係好好，都教咗我好多嘢嘅，特別輝哥係教咗好多古老派唱俾我嘅。呢個好重要啊！各位朋友，咁阿波哥得到好多前輩嘅指點，咁等一陣聽下咧，佢點樣去話俾佢下一代聽，點樣去做戲。情
各位朋友，呢個節目咧係講關於傳承嘅。咁傳承就要請教阿波哥係同阿慧玲姐點樣先可以成為一個出色嘅粵劇演員？跟你同埋阿慧玲姐學嘢咧？咁講都唔好咁講，真係即係最緊要係即係你想作為一個專業或者係出色嘅粵劇演員，咁你係當然要具備啲條件啦，即係一定即係首先捱得苦先啦，聲線有聲線就自然會有機會去塑造啦，咁刻苦練功，係真係好辛苦嘅。係啊，要捱得苦至得㗎。係啦，練好嘅基本功夫，出到舞台咧就自然咧會瀟灑啲嘅。冇錯，其實係好辛苦嘅，係好辛苦。我都學過戲，所以我都知道好辛苦嘅。係啊，即係時間好長，同埋真係要好有恒心。冇錯，要好有恒心。其實一點咧係真嘅，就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係呢個。係要佢真係好有興趣，冇興趣去支撐佢行唔到。你話好辛苦，點樣辛苦法咧？因為佢唔會話好多嘅新鮮感。我哋練基功其實好苦悶嘅，日日都係嗰啲嘢。冇錯啦，10年如一日都係練嗰啲嘢，練嗰啲嘢你練可能進步好慢，但係你唔見好快。你停咗1個禮拜或者1個月，佢可以即刻唔見晒。所以咧你要 keep 住你嘅功底喺度咧，所以你10年如一日，我每一日我都要做同樣嘅嘢，係好苦悶嘅。所以唔好諗住咧，哎呀喺個台口度好多姿多彩。冇錯啦，我練功都咁多姿多彩，唔係㗎。所以要好有興趣，好有恒心咯。係，我都記得咧，我練功嘅時候咧，日日都係做嗰啲嘢嘅。冇錯，唱日日都係唱嗰啲嘢。係啦，我都悶啊！我都問我師傅，我師傅點解日日都係咁唱？佢話你唱啦，即係其實嗰個係基本功，但係我哋當時唔知啊嘛，以為哇多姿多彩，日日都唔同樣嘅咁樣。其實真係其實好辛苦嘅。咁但係咁辛苦又有咁多人去練喎嚇。咁啊，波哥，你可唔可以講一講點樣先至可以成為一個好似你咁出色嘅文武生咧？係，冇咁講，冇咁講。其實咧，做我哋呢一行咧，興趣咧一定要中意先啦嚇。中意咗之後咧，點樣去令到佢更加中意咧？都係一步步嚟嘅喎。不過我哋當其時咧就練功嘅時咧就會好啲嘅係咩咧？個氛圍係比較好嘅。點解話我哋個年紀咁大咧都會咁樣？其實咧，我哋幾十同學一齊練功，其實咧嗰陣時係唔係咩咧？係都有鬥嘅。鬥係咩咧？係鬥做得好，鬥做得多。所以咧，你喺啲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無形之中咧係唔記得痛苦，係一定要去做嘅。個動力係啦，即係譬如話，而且有咁多男同學，有咁多女同學，大家一齊練功喎。咁你今日你壓腿壓到呢一度喎，我到咧我就搏命啦，我你得，我冇理由唔得噶嘛。大家就嚟會自然性咧，我就會得噶。跟住咧得到呢度啦，跟住我就下次咧我要到呢度，壓住個腿，壓住點啊痛啊！但係到嗰陣時痛都唔知噶啦嘛。跟住再進步到呢度啦，搏命壓到呢度咯，係嘛？再嚟個搏命壓到呢度咯。即係咁樣練翻嚟，其實咧呢種氛圍咧係非常好嘅，個氣氛好緊要。係啦，因為大家喺度係唔知嘅，就減少好多痛苦嘅。但係點到後期點樣去更加係做嘢咧，就係講到自己去出嚟做戲，做一套戲係自己係好中意嘅。而且老師教咗好多嘢，你亦都會喺呢個戲入邊運用到，你又覺得哎呀〜老師教啲嘢我做到喎，而且觀眾反應又唔錯喎，呢個無形中又將自己對呢個戲曲嘅追求又提高咗。因為老師教俾你嘅嘢，你會表達到，係咪？又得到嘅有些少個回報，咁自己更加對自己個鼓勵，更加要做多啲咁樣。所以呢啲都係積累翻嚟嘅。即係嗰個信心係啦，突然間就嚟咗啦。係啦，咁你積累啦，就會形成你對做戲更加中意一步啦。係啦。咁慧玲姐，
嗱，你係一個知名嘅粵劇導師啊，咁你教學生嘅時候，一見佢哋嘅時候，佢哋根本需要啲咩條件，你先會收佢做學生咧？都係興趣。哦，興趣係啦，冇錯啦，因為佢如果冇興趣，佢就唔會去練。我曾經記得我哋有個老師同我講，你想要嘅嘢，你會問我攞，我自己俾你，你未必想要，你就唔會袋落袋。即係佢想學，係啦，冇錯啦，你會問我，我會教。你問我嘅，我教你，你會好深印象，因為你需要。係啦，所以學生佢需要學啲乜嘢，冇話乜嘢條件。如果係專業嘅，都固之然係要恒心啦，唔係話我教咗你，你就能夠做得到。你今時做到，未代表你聽日會做到。你要 keep 住嚟練，係啦，因為所以我哋呢一行難就難在，我哋要將我哋所學嘅嘢鞏固。永遠唔好唔見咗。係啊。咁但係你有冇曾經試過有啲學生佢話啊，我想跟你學，但係你有冇覺得即係佢係咪即係我哋學戲係咪需要有少少資質嘅？譬如你覺得佢，你有冇推過一個學生話你完全係冇呢個潛力喎，你唔需要學啦，你唔好學。有冇咁嘅學？有冇試過？冇，我冇試過。冇試過。我冇試過。冇試過，係啦。因為點解咁講咧？我係師堂多，同埋咧我唔係教我唔係去好多人入邊去挑選，係啦。咁變咗咧就唔係話我去選擇你以後你個道路點行，係啦。所以我就唔會揀學生，只不過係話你想點樣去學，我教咗你肯練嘅就係你嘅東西，係啦。你想學，你教咗我純粹係水過鴨背，我學咗。叫做有跟過你喎，咁樣呢啲就睇下你帶唔帶得走啦。咁但係你有冇教過啲學生就係我哋教極都唔得嘅？有冇令到你猛咁啊？學極都係咁樣嘅，有冇咁嘅感覺？咁又冇，因為始終咧我係好多係業餘嘅學生，佢唔係專業嘅。我永遠都係嗰句説話，你做唔好係應該嘅，因為呢個係你興趣。你做得好係你自己加分嘅，係啦。仲有咧就係因為我哋呢一行，你付出未必有收穫，但係你唔付出就一定冇收穫。所以咧係需要付出那麼少少的努力嘅，係要付出好多嘅努力，係啦，少少。咁但係即係，但係咪真係而家仲有好多業餘嘅人跟你學粵劇咧？係，佢哋興趣係好大嘅，係啦，而且佢哋係不惜工本地去學套戲，因為係真係需要練習，所以唔係話學咗之後我就識啦。咁佢有幾個學生真係好勤力嘅，好勤力，即係勤力到咩程度咧？我想知道。譬如你一次係教幾耐㗎？2個鐘啦。係。其實睇下個學生 book 幾多歲。係啦，通常一堂都係2個鐘，因為時間長。第一體力消耗啦，第二同埋咧都好苦悶嘅，所以變咗咧就2個鐘。咁佢哋一次2個鐘，但係佢哋會每個禮拜啦去上堂啦。不單止佢哋上完堂，佢仲要自己 book 場去練習啦。但係呢個唔係佢哋職業嚟嘅喎，佢哋嘅興趣嚟嘅啫。係點解佢哋有咁大嘅興趣？係啦，真係好奇怪啊！真係。粵劇真係會令到一個人會咁中意咧，係啊，好着迷嘅。係點解會咁樣咧？我真係覺得有啲好奇怪。其實都一樣，頭先我咁講，當佢跟呢個老師學一套戲，得到觀眾一定嘅掌聲同埋鼓勵之外咧，佢就更加對粵劇嘅喜愛加深咗，佢更想去，每個人都係想去不定去挑戰難度，
一路再提高。係啦，嗯佢可能今次做咗文腸戲，下次咧加少少多少少武腸，跟住再下次再挑戰一個完全嘅武腸，佢有個追求啊嘛，所以咪更加有即係興趣。咁樣得，又再加啲又得係咗，又再加啲得咗，哇！下一個覺得自己做仲得好好。係啦，仲有咧，其實係身心健康。係因為練功咧可以當做運動啦，冇錯佢做運動得嚟咧，佢可以上台表演，佢用得着佢嘅運動，同埋咧唱又可以我哋內在嘅練習啦、呼吸啦，呼氣。係啦，冇錯啦，所以咧變咗咧粵曲嘅好處咧就係佢係綜合嘅藝術，同埋咧係可以身心都有練習嘅。哇！呢個真係得益不少嚇，因為慧玲姐係導師啦，咁波哥又係文武生啦，咁呢兩個人嘅意見咧，真係非常之有用。冇咁講，冇咁講。嗱，咁各位朋友，今日咧聽到波哥嘅心得，又聽到慧玲姐嘅心得，咁呢樣嘢夾埋咧，你就得到好大嘅益處啦。如果你哋想學粵劇嘅話咧，真係首先有一樣嘢記住，就係你哋一定要有恆心，咁先至會成功嘅。多謝各位收睇，多謝下次我哋再見，拜拜。拜拜。
環星娛樂全新網上節目《星動梨園》，由主持張寶芝、唯一、侯潔儀訪問多位對梨園有重大貢獻嘅名伶、台前幕後功臣以及前輩，包括南紅、龍貫天、何文匯教授、藍鳳、梁少明、尹飛燕、阮薇、李秋元、黃小鳳、何日明伉儷、梁偉康等等，分享對粵劇粵曲嘅知識，推動珍貴嘅嶺南文化藝術瑰寶。由2025年逢星期日晚上9點半，環星娛樂 YouTube 頻道《星動梨園》致力傳承。阿積邦呈獻楊立門有一種愛慈善音樂會 A Groovy Kind of Love Concert， 讓愛在歌聲中延續，溫暖每顆心。深愛着你，難盡千秋地說在目前我感。演出日期及地點：2025年5月30及31日，演藝學院香港賽馬會演藝劇院。我這刻要直言，受惠機構香港青少年發展聯會。最深愛的亦只是你，把我的悲傷留給自己，你的美麗讓你帶走，轟轟烈烈那少年理想。門票現於 Cityline 公開發售，票務查詢81118111。清空的心卻早已沒法裝載，終不想追逼強求什麼，誰人別去也無不。星級靚聲盡在環星。老友鬼鬼喜相逢，金曲唱盡當年情。Friends Forever, Those Were the Days， 那些年英文金曲演唱會。演出歌星 Joe Junior。Rowena 路雲娜。Anders Nelson。I don't want you, I don't need you, I don't love you anymore. You don't know what。演出日期及地點：2025年6月16日，香港文化中心音樂廳。門票現於城市售票網公開發售，票務查詢81118111。星級靚聲盡在環星。